天水圍芒井圍嘅屋苑，幾年樓入車大花園，960幾尺花園，700尺屋。今日車入埋呢度，前花園可以充電3上電。咁睇埋個後花園先。好深嘅後花園，又闊又深。咁啊，原業主呢，喺呢個位呢就做咗個主人陶瓷，呢啲位係廚房，做咗太陽能，做咗蓋玻璃屋咁樣。咁啊，奈何賣樓啦，咁就下家上會方便啲啦，借足8成半啦。咁啊，拆咗還原啦 ，clear 晒所有嘢嘅。咁依家按揭上會絕對冇問題。好啦，入去睇睇室內先。有啲入場家私好簡單啦，簡潔幾時正嘅。咁呢做咗推窗啦，度假屋 feel。好啦，睇睇啲睡房。咁啊，女仔房都幾實在嘅啲房，做晒啲床啦、櫃啦、書台啦咁樣啦，好多收納空間。好，咁睇埋個主人房先。原本呢個位置係廚房，咁啊做咗主人房，衣櫃呢邊做咗個衣櫥嘅 closet 咁樣啦。咁呢個門就係頭先我講花園後邊做咗陶瓷嗰邊。咁有興趣都可以整返或者還原，自己決定。咁呢有個洗手間，啲嘢好新淨嘅，即刻用得㗎啦。有埋嗰個浴缸，日本嘅廁所，同埋佢呢度幾細心，做咗一個走廊嘅門。咁如果小朋友喺廳玩都唔怕嘈咯。咁有興趣啊，聯絡我哋順豐物業啦。咁架車直頭可以駛埋嚟屋苑，入嚟花園都 OK 嘅。